DSE 嘅考生大家好啊！仲有幾日咧就考 Paper Two 啦。咁好多學生咧都話 Paper Two 咧其實剩翻呢幾日唔知點溫好。我覺得最好咧就係貼下題啦，做下準備咁啦。咁所以咧我就錄咗呢條片同大家貼兩條題目，咁希望貼中啦。咁貼唔中嘅都當即係大家可以 practice 下，諗下啲題目。令到自己 tune 翻去做作文嗰個模式啦，即係個腦嘅運作模式啦，同埋咧學多少少 vocab 嘅。第一個我 tip 嘅題目咧就係 blind box economy，即係盲盒經濟。咁咧盲盒經濟得嚟講咧，都係一個近年嘅潮流啦。咁考評局都中意出呢一類嘅即係熱潮嘅題目嘅。咁我哋睇盲盒經濟咧，咁當然唔係淨係睇佢係一個玩具啦，要深度咁樣理解下呢條題目可以寫啲乜嘢嘅。咁佢通常會呢一種題目通常就會出letter to the editor 或者 article 咁啦。咁觀乎佢條題目點樣設計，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圖片裏面學到嘅字或者啲 point 有冇辦法可以用到一啲喺嗰啲題目度啦，咁樣。咁咧就introduction 啦。咁通常 introduction 我哋會定義下或者解釋下嗰個社會現象啦。咁喺今次呢一個盲盒經濟裏面咧，咁我會用 Labubu 做個例子啦，因為 Labubu 好明顯係即係暫時最出名嘅盲盒嘅 product 啦。即係你就算有買盲盒又好，冇買盲盒又好咧，其實都知道 Labubu 呢個 product 嘅。咁跟住咧，我會解構下呢個 product 啦。咁其實佢係一個玩具，出面有個盒，個盒就製造個懸疑性，同埋有個random 同埋一個賭嘅 factor 喺裏面啦。因為你未必抽得中你想要嗰隻噶嘛。呢個就係盲盒個 beauty。咁首先個玩具啦，個玩具咧我會定義佢咧係有一個 aesthetic appeal 喺度嘅。咁無論佢係 QQ 靚或者係得意又好啦，咁佢一定會有一啲吸引力，吸引到個 consumer 去買啦。如果唔係你裡面開係百潔布嚟嘅，咁你唔會買啦嘛，係咪？即係個例子。咁加埋咧，佢有個 gimmick 喺度，佢有個 commercial gimmick 商業嘅噱頭喺度，就係嗰個盲盒啦，即係有條橋喺度嘅，咁令到佢係更加 appealing 啦，更加多人注意啦。咁同埋咧呢一個盲盒嗰個經濟咧受歡迎嘅程度咧，我會用佢係 ubiquitous 嚟形容啦。佢係隨處可見嘅。咁你當然可以用一啲簡單啲字，例如係 common 咁樣嚟形容呢個情況啦。咁但係你考得試，咁梗係代啲深啲啲嘅字同埋準少少嘅字，咁會 impress 到個考官多啲啦。咁咧做完 introduction 之後咧，咁我就會分析下點解會有盲盒經濟啦。盲盒經濟咧，我會用一個 term 去形容嘅，佢係有一個 psychological hook 喺度嘅。咁當然唔係淨係盲盒經濟先有呢樣嘢嘅，其實例如你話開心樂園餐，啲人點解買開心樂園餐，因為佢有玩具，咁都係可能係一個 psychological hook 嚟嘅，或者係你碌手機睇段片都係 psychological hook。呢個係即係總之令你心理面上面成癮咧，其實你都可以用呢個字啊，連帶其他成癮嘅形容詞啦 addictive 啦。addictive 應該好多同學仔都識啦，就係成癮啦，或者係 compulsive 啦。compulsive 就嚴重啲嘅，即係好似不能自己咁樣，即係一定要做先舒服㗎啦咁樣。咁呢啲字咧都可以幫到你形容嗰個心態啦，即係嗰個上癮嘅心態啦。咁我哋再解釋得再深度少少咧，就係點解會有呢、這個情況發生咧？即係買盲盒嗰個情況咧，就係、是、嗰個盲盒其實可以俾到你一個 instant gratification 啊，即係好似碌手機都一樣啦，即係一打機又係啦，即係一個即時嘅回報，一個即時嘅滿足感俾到啲顧客嘅，佢唔使等好耐，即係唔係種植嘢啊，或者係培養一個新嘅好嘅興趣咁樣，要一啲時間先可以磨練到出嚟。而家即係頭先講話打機又好，抽盲盒又好咧，一啲好快嘅，即係你俾咗錢，跟住拆個盒，其實已經係完咗你嗰個滿足感，但係佢就好快俾你。咁咧，如果你抽到你中意嗰隻咧，咁佢就會令到你有多巴胺，即係一隻開心荷爾蒙咧爆出嚟啦，dopamine 咧。
就會爆出嚟啦，咁就會令到你下一次咧又想去喎，咁就會係個即係個荷爾蒙令你繼續想倒落去，繼續想玩呢個 game 落去啦。咁如果你 keep 住買咧，我哋就叫做 binge buying 啦。binge 呢個字都好用嘅，如果你想講話煲劇咁樣 binge watching 都得嘅咁啦。咁呢一啲 vocabulary 咧就俾你去形容呢個盲盒嘅買盲盒個心態啦。下一部分我哋會講少少咧，佢延伸落去有咩影響咧？咁咧即係最直觀啦，咁梗係嘥咗錢啊！咁但係咧呢個只係個人層面嘅啫。有時咧冇 point 嘅時候，你諗下一個個人層面嘅問題，如果將佢乘1萬，咁會有咩問題咧？1萬個人。1萬個人一齊亂咁使錢，其實係一個社會風氣。其實咧係睇到咧，我哋佢會有一個 excessive 嘅 consumerism 嘅氣氛出咗嚟，即係過度消費主義。本身咧香港咧好多人咧都係中意消費，攞消費嚟做一個娛樂啊！即係都唔係淨係香港嘅，係一啲即係 well developed 嘅城市好多時都會咁樣啦。咁但係咧，去到如果個 shopping 係非理性係成癮嘅話咧，咁其實係個 excessive 嘅 consumerism 嚟嘅。咁再推演落去啦，你亦都可以用另一個字啦，materialistic 嘅 orientation，即係個社會咧會變咗咧，好睇物質啊，唯物主義，好似用個物質去衡量例如你買到幾多嘢去衡量你嗰日嘅誒誒，或者嗰個人能夠 earning power 買到幾多嘢，buying power 幾多嚟衡量佢去成唔成功，咁其實都係一種唯物主義嘅其中一種啦，即係你可以咁樣 elaborate 啦。咁咧呢個係嗰個 social impact 啦，或者一個社會嘅現象啦。咁另一個角度去睇盲盒呢件事咧，就係、是、其實可能係有朋輩之間嘅影響喺度啦，因為有個風潮喺度嘛，有人又買我又買咯咁樣。咁咧係一個 social validation，呢一啲都係啦，呢啲 terms 咧，呢啲咁嘅字咧，都係可以喺類似嘅 topic 嗰度，即係只要係朋友做，你就會做嗰種topic 咧，你都可以用到呢啲字嘅。咁咧呢啲玩具咧，亦同時間咧可以俾咗 emotional solace 你啦，即係情感嘅慰藉你啦，咁就會令到可能想獎勵下自己，咁所以咧就買個小盲盒嚟寄託一下啦，咁樣都有啲人都唔排除係呢啲原因嘅。咁啊幾個角度去睇盲盒經濟呢件事啦，咁咧第二條我會 tip 嘅題咧就係 AI 同埋 human 嘅paradox 啦，即係嗰個同一時間嗰個出現個情況，咁但係咧究竟係好唔好嘅咧？咁都呢條題目咧都稀稀地嘅，不過就可以出嘅範圍會好闊啦。咁所以咧就我哋都好籠統咁樣講一講有啲乜嘢 possible 嘅 topic 啦。咁 AI 就好 hit 㗎啦，咁佢對於人類嚟講咧係有好有壞嘅。咁好嘅地方先啦，咁佢應該係 increase your efficiency 啦，即係佢會令到你嗰個工作效率會提高咗啦。咁亦都會令到你啲 operation 啊，咁就會 seamless 咗，即係順暢咗啦，無縫咗啦。咁咧，但係咧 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咧佢亦都有個 risk 啊，因為你好多 personal data 嗰啲擺咗上去個 AI 度，你先可以令佢運作到噶嘛。咁咧其實會有個 possible risk 就係 infringement of privacy，即係令到你嗰個私隱會可能有機會受到侵犯啦。咁咧同埋亦都有 ethical 嘅 possible 嘅 ethical 嘅 oversight，有一個需要倫理嘅監管，因為前排都應該如果你有睇新聞咧，都有人因為同 AI 傾偈，咁佢應該本身嗰個人咧都應該係有少少情緒病啦，咁所以佢越同 AI 傾偈咧就 intensify 咗嗰個問題啊，咁 AI 直情叫佢去做一啲傻事啦，咁嗰個人係最尾有做到，咁所以而家會告即係告緊 AI 啦，咁咧，所以咧係咪需要有監管咧 ethically，即係去
有個倫理嘅監管去監管住 AI 嘅運作咧？咁樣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即係呢個都可以係被討論嘅問題啦。咁第三個可以討論嘅問題咧，就係有一啲老年嘅人咧，咁或者一啲 tech 唔叻嘅人咧，佢可能會喺呢個風潮底下咧，佢會完全咁被 left behind 咗嘅。咁我哋嗰個咧叫 digital divide，咁咧就 divide 咗一啲 generation 或者總之有 group 人就唔能夠 catch up with 呢個 AI 嘅風潮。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個字就係一個數位嘅鴻溝啊。咁咧亦都有一啲另一啲 term， 例如 structural alienation，咁就係結構性疏離啦。咁就係一啲人咧就可能如果個社會繼續發展落去 AI tech 係好勁嘅，咁但係有啲人係可能係因為年紀關係啦、學識關係啦，或者佢純粹取態唔想學呢啲嘢嘅啫，咁佢完全係冇用到呢啲gadget，冇用到呢啲 AI，冇用到呢啲 technology 嘅情況底下，佢就可能同個社會某啲 function 就脫離咗啦。咁係咪好咧？即係咪一定要學咧？咁你都可以討論嘅。究竟我哋同啲 AI coexist 會有咩問題咧？呢啲係 possible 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都俾咗啲字可以袋住啦，同埋啲 point 去袋住啦，好快咁樣討論咗兩個貼題嘅題目。咁希望大家嚟緊 Paper Two 一切順利，科科都發揮到你自己所長啦。今次就咁多啦，拜拜。